準備好難飲啊？好凍。好唔好飲啊？好好飲啊！呢個咩嚟㗎？呢個 Strawberry Frappuccino， 有士多啤梨果肉，好正。好好飲。呢個好飲啊真係。啱啱琴日開始有，新出嘅，係11號先有。好熱嘅先至越多油。Dinner plate. Yes, here. Okay. Please go down soon. Okay. Hi, どうぞ。はいどうぞ。はい。有坐我哋而家準備去食飯啦，華式料理轉咗，係，我諗係。Yeah, reservation. Thank you. 哦，準備咗好晒，你可以影張相嘅。Thank you。向海喎，黑晒啦。Thank you. Wine and mixed wine. Mixed wine. Okay. Thank you. 蟹肉。Cheers。好隻蟹啊！你好中意食啊？試下呢個魷魚，北海道咧係最出名就係 squid 啊，啲墨魚啊，最出名就係呢度嘅北海道。哇！真係香好多喎！我未試過用 sesame 嚟食生嘅 squid 咁多啊！唔會公平啊！好香㗎喎，嗰啲花香味啊，頭先有。我哋今日咧其實都一講嘢已經可以食飯。
咁其實我哋今日做咗好多嘢，我哋由朝頭早咧，我哋首先去咗百貨公司買啲 cosmetics 啦，係之後咧，我哋去食拉麵，嗰間嘢叫拉麵 soda， 就係好舊式咧，已經門口啊。不過個門口係門得好殘舊啊，嗰個入去得佢零零丁丁，得佢咁最殘舊嗰個。好唔好食啊？你話油嘛，但係我覺得我中意佢麵質，即係佢啲湯底同出邊食開嗰啲拉麵嗰啲湯底係唔同嘅。麵真係幾好食嘅，係個湯底有啲油咯，即係啲人話有晒成碗拉麵湯底啦，我覺得嗰個一定飲唔晒嘅拉麵湯底冇可能會肚屙。車由札幌市揸車向函館。咁中途咧，我哋經過 Flower Market 嘅 parking lot， 一個花場嘅停車場嚟嘅。後邊咧就望住一個火山啦，嗰個火山就叫 Mount Yote， 中文係叫乜嘢？中文叫咩 ？Mount Yote。唔知。嗰火山咧，但係好靚，我哋就俾啲相你睇。之後我哋就揸咗車去一個 Victoria 嘅觀看台。燈夜湖啊，個東野湖嘅觀看台，嗰個佢又個景係好靚，陣間俾啲片你睇。呢間酒店咧，咁佢喺海邊度嚟嘅，咁佢呢間酒店係分開兩邊，一間咧一邊就靚啲，一邊就普通啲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嚟呢度咧係靚啲嘅，個分別就係靚啲嗰個咧就喺間房度有自己嘅溫泉，普通啲嗰個咧。佢個自己嘅溫泉係簡陋啲咧，應該咁講。如果睇相就知嘅。咁再加少少錢咧，就可以食埋呢個華石碟嚟啦，可以食得好飽。呢個咩料？呢個咩料咁長嘅？聽日話你知。陣間用啤酒浸溫泉。拜拜。去邊啊？去 Hanatsuki， 因為我哋咯，咪即係。係啊。入去10點而家未到。飲咖啡。好飽喎。得意啊！呢啲餅。呢個 souvenir shop 啊。咩嚟㗎？呢個 jelly。唔使買啊！唔使。呢個粉紅色係啱你嘅。有咩話？粉紅色嘅就全部你啲嘢。即係買。我唔係淨係中意粉紅色嘅。粉紅色。我中意 fruity 嘢啫。